瞓緊覺啊，啱收工，而家瞓緊覺休息緊。今晚又返工啦，放27號，下個月呢就放21號星期六，都未放2月3號，假期好少。你做乜嘢啊？得，瞓覺就睡衣瞓覺。食咗早餐未？我食咗啦。唉，瞓覺我癢，有冇乜癢？真面目，瞓覺係真面目嚟嘅。拜拜。